嗱，依家咧行下呢度啲街巷，呢度有個大招子，聽聞話好有名喎，所以嚟睇下。睇下咩特色，講啲咩文化。因為呢啲地方咧喺古代嘅時候咧，應該咧係屬於外國噶啦。咁佢哋啲文化應該同我哋有少少出入㗎嘛。所以入去睇睇。喂，你凍唔凍啊，老友？如果唔凍啊，跟我翻去煲啖綠豆白鴿湯都好喎嚇。屌就追住我嚟啄啊！咁犀利嘅你，啲白鴿周圍咁，唔驚人㗎。呢個係喇嘛定係和尚？呢間肯德基得意啲喎，你睇嗱，一蒙古語係咁嘅，肯德基個蒙古語啊，就係咁嘅建築啊，似啲西藏嗰啲，清真嗰啲嚟㗎，伊斯蘭嘅清真系列咁嘅。呢個係正門口啦，大招無量寺係咪真係好無量嘅咧？塞外好山，呢度有個像阿拉塔汗，即係嗰啲咩大汗啊、成吉思汗啊嗰啲咁樣啊，啲大汗、西汗、大汗啊、揼西汗嗰啲，唔識嗰啲字啊。買張人門票有得睇啊，35蚊。呢啲咩？呢隻字都唔識碌柒啦，今次。哦，識廁所、公共衞生間，去過先。有幾隻中文，依家識。呢度講過。明朝時候嘅，就係頭先。我哋影嗰個公仔好大個，嗰個創始人啊，乜嘢坦汗，總之好撩楞嗰啲名啊，自己百度啦，我都唔撚知啊，反正明朝呢嚿嘢，清朝嗰陣時咧又翻新過就叫咗無量寺，咁係蒙古之中嘅第一個寺廟喎，所以有啲巴閉喎。等於好似我哋中原嘅白馬寺咁啊，中國第一個寺廟白馬寺咁樣。跟住啲碑文我哋冇一隻識睇，冇一隻識字。咁都係供奉釋迦牟尼啫係嘛？應該係。咁入去睇下識供奉邊個啦？我都唔撚識。哇，幾靚！仲靚過小西天，鑲晒金。佢隊嗰碌嘢都有啲似佢哋嘅特色㗎，真係從我哋中原嗰啲旗杆都唔同。呢度唔知咩佛啦，啲寺廟望上去真係佢有佢嘅特色。哇！八百羅漢就係十八金剛啊，18唐人啊，呢啲八百羅漢啊。有個大金鐘，唔俾睇啦。嗱，個雞啄唔斷咁樣，喺度練緊佛偈啊，佛經。呢度普渡慈航係咪觀音咧？不過入邊唔俾影，我望完出嚟話俾你聽啊！出嚟！哇，正！入邊真係正，唔係吹水，不過佢唔俾影啫。康熙、乾隆皇帝都有過嚟入邊拜，即係嗰啲唔好講佢先啦。入邊嗰啲擺設嗰啲嘢同埋雕刻嗰啲嘢咧，好撚靚啊，好撚堅。咁仲有嗰啲佛像啊嗰啲啊，哇，真係靚撚到咩咁？即係睇你平時睇嗰啲，唔同嘅，怪撚之低度咁撚唔俾影相啊！咁好似西藏布達拉宮入邊咁又有轉筒又成嚇。咁仲有嗰啲壁畫咧，曾經1980幾年咧，楊志玲嘅國家1級美術師翻嚟幫佢復修嘅，證明呢度事實係入邊係好靚，值得嚟睇。35蚊當香油錢都抵啦。
只嚟入園呢度睇睇呢個大殿後邊呢度，真係幾靚。嗱，跟住呢啲係俾你影相啦。我開頭以為呢啲已經好靚啦，金燦燦咁樣。哇！入邊嗰啲先堅嘢，嗰啲跳客嗰啲幼細程度，真係呢個殿值得入去睇。供奉咗啲佛，我又唔識去啊，佢又冇動個牌出嚟係咪？叫咩名叫咩名我唔識，但係真係好靚。嗱，呢個門口出邊咧有啲壁畫嘅，但係入邊嗰啲壁畫咧，唉，靚到比呢個靚10倍啊！呢啲佢都俾你影啦，呢個千手觀音咁嘅好似啲係咪？好靚好靚，壁畫，但係頭先唔俾你影嗰個靚過呢個好多啊！真係好多啊！呢度啲柱啊，就咁揾條嘢包住，人哋跳出嚟㗎，真係靚到啊！呢啲啊，揾塊木揾塊布包住。呢個係藏經閣，一個字。呢度又係唔俾入去影。喇嘛，如來個腳印啊！睇完啦，散水啦。不過好多館咧係唔俾攝影嘅，原來真係有佢道理嘅，因為你喺入邊係真係比較靚嘅。咁啊，呢度真係值得睇啊！暫時睇咁多啲咁嘅寺廟、佛廟，呢個係最值得睇嘅，門票又唔算太貴。如果遇啱廟會啊，呢度嗰2日廟會咧係免票嗰啲啊。OK 咯，散水咯。好，去下一度。